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3 嘅第32集，就係介紹呢個沙田圍站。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下一站沙田圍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Sha-Tin Wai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咁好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沙田圍站啦。咁沙田圍就係呢個粉紅色作為主色啦。咁馬鞍山線啲車站風格就係咁樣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呢個位就同西鐵線架空車站有啲似啦。不過唔同嘅就係咧，西鐵線用幕門，馬鞍山線用閘門啦。咁沙田圍站。咁啊，馬鞍山線好多時都係用呢隻色作為佢牆壁嘅底色㗎啦。咁我哋呢邊就係2號台往烏溪沙，呢邊就係1號台往大圍啦。島式月台。咁我哋落去啊。咁今次都係第一間鋪啦。咁呢度就有個廁所，咁今日間鋪咧就喺呢度。Pizza Hut 意式風情200蚊，夏威夷風光400蚊，香蒜雞翼600蚊，華誼朱古力1000蚊。香蒜雞翼，咁蒜頭咧食得多其實唔係幾好。係啊，呢度仲有個客務中心。咁好啦，我哋沙田圍站又介紹完啦。咁我哋下個星期5第1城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小奶奶再見。